大家好，我係小 Y， 今次嚟到石門站嘅 C 出口，出咗站嘅右手邊就係京穗廣場2期啦。嚟嘆個下午茶，我哋第一站去 T1， 哇，佢個餐牌有成100樣嘢揀喎，諗下飲咩好先，真係有選擇困難症啊！最後揀咗一杯藍莓蛋糕奶茶，整體我覺得唔係太似奶茶，但係有啲藍莓粒粒嘅，同埋有啲蛋糕 cream 嘅味道。不過呢個都唔係我杯茶，我覺得麻麻地啫。第二站我哋去啦啦靚，我想試下佢個開心果可麗餅，等咗6-7分鐘就有得食啦。整體嚟講有好多開心果醬，而且食到底都仲有好多開心果粒粒，個皮又唔太厚，都幾好食喎。飽晒，拜拜。